迎嚟到第8集，話唔多講，正式開始。上一集重複，你點樣？救命啊嘛！要變成隻喪屍啦！我冇，媽媽，我冇事，我匿咗入間胃腔入邊，冇事就好。好多喪屍嚟，我要走啊！死咯，骨頭佬嚟嘅，死！雖然我仲會喺呢個世上，但係我會變喪屍。快啲好冇？我希望呢個門，快啲入嚟啊！仔，我冇嘢啦，媽，你冇嘢就好，我出去揾你。冇，千祈唔好出來啦！媽媽，我出發啦。媽媽，我冇嘢啊！喂，仔，點解你咁就走咗？我同你去死。拜拜啦。呢個細路仔真係幾咁急，佢反正都未殺死咗咯。出面嗰個都係，聽講佢搵仔出嚟，然之後引到好多喪屍啦，即係拖累我哋。會唔會可能嗰個就係佢個仔呢？邊度嚟嘅唔安全？